好，大家好啊！咁今日咧就講下呢套《驅魔龍族馬小玲》，咁亦都係所有應該某些年紀人啦，就係我和僵屍有個約會全套3集一啲經典嘅 fans 咧，我相信都係一個個個都會有興趣知道或者想去睇嘅。咁我亦都講少少啦，但我都唔會太劇透嘅。不過呢，我就覺得因為始終都係大陸有機會同香港合作做啦。咁啊，見到有好多詞語啊，完全係變咗改，即係喺香港嚟講，我諗而家相信大部分人或者以前人都係叫僵屍啦，咁啊而家變咗大陸譯音咧就叫血族啦，咁啊可能已經係我哋一啲比較當年嘅我和僵屍有個約會已經係習慣咗，而且咧你會唔會突然間變咗我和血族有個約會咧，就完全令我好似有啲格格不入啊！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另外一個角色咧就係吳千語啦。咁吳千語咧就好似未試於係一個花瓶嘅角色嘅，不過要佢同呢個當年經典女神萬綺雯比咧，就除咗個樣貌勉強可以接受啊似之外咧，但係你話其他佢嘅表情啊同埋呢個演技啊就有待商榷啦嚇。咁另一方面要佢做一個打又唔係好打得，完全好似真係一個木口木面，而又唔好似完全表達唔出感情嘅人呢，就有點而失望啦。不過你當睇一個普通嘅戲就 OK 啦，但係你話以用翻個 fans 嘅角色呢，就有點而唔係太好啦。咁另一方面就係黃宗澤就係反而有少少驚喜嘅。當然你話佢同經典放天佑尹天照比呢，就冇乜特別可以比，因為始終兩個角色啊形態唔同啦。咁反而佢做另一個角色就，你會反而覺得黃宗澤係一啲潮水啊，有少少無奈嘅角色，反而都可以接受到，因為始終放天佑係一個僵屍，或者而家叫血族咧，就唔係太大好分別可以做到嘅。咁另外仲有啲角色係比較有驚喜啦，譬如可能有劉心悠啊，咁啊再入去再睇下啦，亦都有無線嘅郭柏妍啦。可能大家如果有啲係無線新郭柏妍女神嘅 fans，可能入去睇或者不過而家都係上網去大陸嘅網站啊，好多都可以去睇嘅，咁可以慳卻咗好多入去電影院去睇嘅戲啦。咁另一方面，套劇情呢就都係一貫大陸片嘅，真係一個坦白嘅水準，完全做唔翻以前嘅僵屍片或者係一個僵屍年代嘅介紹啦，反而都係變咗一個大陸片一個好要求嘅角色，一個好要求嘅片種呢，就係無論僵屍好，最尾都係同喪屍其實你唔係好多分咗別嘅。實在可能係由僵屍片已完全變成一種生化危機或者一種喪屍片。總之臨尾就係一個好形式，就係你無論僵屍好血族好，已經係完全就臨尾總之就係一紮僵屍走出嚟，只係呢個僵屍片係紅色啊，定係一紮變咗眼紅嘅喪屍。咁我相信，不過如果睇個 fans 亦都可以覺得勉勉強嘅都可以嘅，但係你話如果以一個我和僵屍有個約會嘅經典 fans 去呢，就有點而失望啦。另外一個就係一個香港嘅新人啦，咁啊做復生，但係我就覺得如果你要做復生呢個角色，你就反而編劇好似有點不倫不類啦，令到復生呢個角色。咁啊，你哋自己可以去睇下。我都建議，如果你哋真係 fans 去睇下都無妨嘅。但係你話如果抱一個好太大嘅期望去做一個我和僵屍經典有個約會嘅重影啊，或者係新版呢，就無謂啦。不過你可以當一個睇下吳千語啊、黃宗澤啊某啲明星嘅 fans 當係一個回歸，或者當一套重新嘅一個好似大陸追所有嘅僵屍片啊、經典片重拍啊，當一個新嘅形式去睇就 OK 咯。但係你唔好抱太大期望，用翻僵屍有個約會去睇咧，就會係 OK 嘅。好，咁根本就係咁講咁多，因為我都唔想大家講晒所有劇情，你哋完全冇興趣睇啊。不過你都可以再去研究下嘅。好，今集再講。如果再有其他有興趣或者再有下集嘅話呢，就我會再話俾大家聽嘅。拜拜。